好啦，睇食翻嚟呢一度，恒指 HK50，今日係7月10，唔係，今日係7月9號，禮拜四。咁啊，睇下咧，上一日咧係點樣樣咧？上一日咧就係咧咁樣樣嘅，佢上到嚟呢一度啦，之後佢落翻去啦。不過咧就要睇一樣嘢，佢喺呢一個位咧有一個 fair value gap 喺度，而佢咧之前嗰日咧係咧掂到，不過冇穿。之後跟住咧，佢今日咧係掂到好耐之前6月18號禮拜四個 CE 終於掂到啦。跟住落翻去，大概回嘅時候咧，佢過咗一半，即係佢過咗呢一個 fair value gap 嘅 CE 樓上。咁即係換句説話講咧，佢咧嚟緊呢一日，即係 which is 今日咧，佢會繼續上洗埋呢個頂先。咁即係話咧，今日咧個 bias咧就向上。好，睇翻1分鐘圖。咁1分鐘圖咧，夜期咧就行到呢一度啦。我原本咧就諗住咧，佢會行推到出，即係話先落咗去洗完再上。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個目標啦。好，跟住開始咧就第一支燭啦，一嘢咧就飆咗上去啦。咁今日嗰個 CE 喺邊度咧？佢一開始咧就已經咧掂咗，咁所以咧就假設佢每一日佢都會到個 CE 噶嘛。咁即係話佢已經到咗咧，咁我哋閂翻去咧就完全唔睇啦。咁佢冇向下再向上啦，咁啊睇下咧，哦過咗啦。不過咧佢之前咧佢仲有呢一個頂，哦原來咧係呢一個頂就係我哋嘅 buy side liquidity。呢度有個橫行啦，咁佢第一段咧破咗呢一個橫行嘅結構咧就係呢一支。咁我哋可以咁樣數，之前嗰支啦開始計啦，第二支、第三支。但係佢冇回到呢度噶嘛，佢一路上，咁就一路睇啦，25分、26、27，咁即係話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呢一度咧就掛張單喺50% 0.5 CE 嗰度，而個底咧就做個止蝕，又或者可以掛多一張，好中意攞100嘅咩？喺呢一度，咁啊睇下咧開市之後咧佢會唔會到啦？因為如果咧佢喺開市9點半之前咧到咗之後，再到咗佢要到嘅位咧，佢9點半咧通常發嚟發去嘅，咁就可能咧原本你係贏緊錢咧，就變咗做輸錢嘅。咁所以咧，如果咧你9點半之前 ，which is 咧係9點29分或之前咧，你贏咗之後咧，你29分咧你就好咧走晒所有注啦。咁咧佢9點半咧點樣揈都好咧，都唔會揈走你，或者令到你由贏變輸。好，而家27分、28、29、30，好啦，嗱呢一度咧佢已經係到咗，跟住咧你就已經贏咗第一注。好啦，咁啊再睇啊。而家咧係31分，佢已經咧入埋你第二注啦。咁你如果係假設第一注 take profit 喺呢度的話咧，你咧跟住目標咧可以係樓上嘅呢一個錢。咁如果佢話行橫行1比1的話咧，咁啊大概到呢一度，咁就先唔諗住去到咁高咧，咁啊可能到呢個位啦。今日個 fair value gap 喺邊度咧？個 fair value gap 咧呢度係冇，呢度係冇嘅。呢一個咧有個咧好細嘅 fair value gap，咁個狀態就係咧，如果佢喺個 primary fair value gap 之上的話咧，就係睇上；如果咧係 primary fair value gap 咧之下咧，就係睇佢向下。咁而家咧好明顯咧，佢就算破咗佢，但係咧佢都冇收穿呢個 primary fair value gap啦。咁我繼續睇啦。好，已經咧到咗啦，到咗。咁即係話你可以走第一個 take profit 啦，跟住再行嘅時候，哦佢回到呢個位啦，因為第一注已經走咗，第二注咧你最好就係 risk free。咁萬一打走你之後咧，你最多變0嘅啫，但係你起碼咧到呢一度咧已經攞咗第一次嘅 profit 啦。哦，打咗埋嚟，咁所以今日咧就變成咁樣樣啦。咁你可以咧大概呢個位咧再撈嘅。你見到咧呢度咧有個 fair value gap 啦，向下嘅 fair value gap，跟住咧調翻轉咧向翻上嘅。咁即係話咧呢一個咧，同埋呢個有個睇埋15秒，呢一度咧有個頂，
而呢一支燭咧就係破咗呢個結構嘅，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喺1、2、3支燭嗰度睇，你有冇得可以俾你繼續賣上去。不過咧，如果呢個位入嘅話咧，你可能咧你個止蝕咧就要喺個 primary fair value gap 嘅樓下，咁你可以喺度睇咧，之前嗰一個頂就係呢一度咧，就係你嘅目標啊。好嗱，呢一度咧中啦。咁每一次呢度咧上一個頂咧，你都要走一走，咁 ICT 係咁教嘅。咁好啦，你又繼續咧推翻 risk free 啦。好，差唔多到啦。好，到呢一度啦，中埋。咁你應該呢樣要走大部分，因為佢可能咧佢未必咧要到嘅，因為佢今日已經行咗好多。咁我再睇啦。By the way，呢個咧用 AI 寫個指標咧係個 macro time，同埋佢所有 put option 用電腦計嘅。咁佢行呢一段咧，咁其實咧佢行到咁快咧，就係 macro time 裏邊咧做嘢嘅。macro time 就9:50到個正點10點之後嗰10分鐘，10點10分呢20分鐘嘅 window。咁佢好明顯喺呢個 window 咧行咗好多啦。咁啊刪翻去先。好啦，跟住個回咧就打走咗你啦。咁就喺呢一度咧 ，suppose 今日就完啦。因為雖然咧係11點鐘咧第二個 macro time，但係如果喺11點鐘入唔到市嘅話咧，咁其實咧佢到12點咧呢一個鐘頭咧，佢可以做一條黐線嘅嘢。咁所以最好咧，同埋因為咧好近休市，就算你係贏少少都好咧，佢可能咧到佢開5至1點鐘嘅時候，可能 gap up gap down，你本來由贏就變做輸。咁所以咧呢度咧就最好唔好做咧，咁你就觀察啦，或者休息啦。好。喺呢個 macro time 裏邊咧，你見到咧佢已經破咗今日個 primary fair value gap 指向下，同埋將今日大部分嘅升幅咧就收復咗。咁即係換句説話講咧，如果你睇 daily 圖的話咧，佢應該咧就變成一個好長嘅針咧，咁就可能係洗樓上再繼續向樓下，咁就唔知啦。今日嘅情況就係咁啦。